早晨啊，我要同大家介紹下呢支咧超級好用、控油效果好好嘅一個零感覺、零負擔嘅超級乾爽防曬棒。咁佢係韓國製造嘅。咁我而家咧就係一個朝頭早啱啱起完身搞完晒小朋友啦，咁就準備化妝啦。咁化妝之前咧，我已經完成晒所有一個基本嘅程序啦。咁而家開始上防曬啦。嗱，咁首先係一個清香嘅蘋果味啦。咁咧佢咧其實好簡單，你就咁一下兩下。其實幾下咧就已經係搽晒我塊面㗎，同埋佢係勁乾爽，搽完之後咧完全唔覺得有搽過嘢一樣嘅。嗱，係嘛，完全好似冇搽過嘢一樣㗎，好正好正。好似睇下，完全係冇嘢㗎，好似冇搽過嘢一樣咧。佢個控油效果咧，仲要係好好。佢除咗可以用喺面上邊咧，仲係可以用喺身體上邊。所以我覺得呢支防曬咧真係好正，性價比好高好高，好好用啊！仲要咧，我係一個混合性肌膚啦，咁 T 字位容易出油啊。咁用咗佢之後咧，個控油效果咧係非常之好，所以我係強烈推介呢支防曬，仲要佢個價錢係好抵。咁而家係做緊128蚊一支，買3支就係298蚊，非常之抵。我哋門市而家暫時有少量現貨，大家咧欲購從速啦。多謝晒。